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妙法花講堂咁我哋繼續成佛之道咁第15課我哋未上今日嘅內容之前呢，我哋就回顧下上堂嘅內容上堂呢，我哋已經有提到呢個所謂定增上學定增上學呢裏邊有分我哋修定嘅時候，我哋要注意嘅地方譬如我哋所講嘅前方便前方便係乜嘢呢？離五欲五蓋因為我哋要離五欲五蓋呢，我哋先至能夠點樣降服咗啲修定嘅障礙呢，我哋先至能夠入定嘅。咁跟住呢，喺呢個定增上學裏邊呢，亦都有特別去講到有兩種嘅禪修方法一種就係不淨觀一種就係持息念不淨觀同埋嘅所緣呢，就係以一個屍體作為觀察佢腐敗嘅過程然之後呢，就作為佢嘅禪修嘅所緣。另一個呢，就係持息念持息念呢，就係專注我哋嘅呼吸，專注我哋嘅一呼一吸，透過觀呼吸咧，然之後我哋能夠生起呢一個專注禪定嘅當然啦喺呢兩者裏邊嚟講，我之前都有提到如果你要修呢個不淨觀咧最主要就係話你一定要有一個有經驗嘅老師但佢本身自己有修過呢個業處咁如果唔係你本身去修呢個不淨觀嘅時候，你遇上有任何問題咧，咁我哋嘅指導老師咁佢就會可以教授到大家，因為佢有做過咁佢就會可以話俾你聽喺嗰個修學呢個禪修嘅過程裏邊，尤其是以不淨為所緣嘅目標咁咧佢就會可以指導到你喺每一個過程裏邊咧佢都會可以解答翻呢個問題俾你聽當然啦我哋講緊定增上學咧，咁我哋就會轉入去呢個所謂嘅慧增上學三增上學裏邊嘅戒增上學啦、定增上學啦咁都慧增上學啦，咁三者咧都係有個關係嚟嘅。咁如果講咧喺定增上學同埋慧增上學之間嘅關係咧其實又不能夠離開我哋之前所講嘅戒增上學嗰個成個過程係點樣咧？譬如我哋作為一個佛弟子，我哋先持好戒。既然我哋持戒啦，咁我哋嘅心裏邊係咪坦蕩？係咪清淨因為我哋持戒有持戒嘅功德嘛。咁我哋咧又心裏邊咧坦蕩蕩嘅時候，我哋心裏邊咧就唔會有一種慚愧悔疚喺裏邊既然我能夠持好戒嘅時候，我就心裏邊就不悔啦，無悔既然無悔，我心裏邊坦蕩蕩心裏邊自在嘅所以我哋嘅心咧就會歡喜。如果我哋心歡喜嘅話，咁我哋既然心理，我哋就可以影響到我哋嘅身理。因為心能夠歡喜嘅話，我哋就點樣啦？身我哋就會變得輕安身變得輕安嘅時候，我哋嘅手咧又點樣就會有微妙嘅感覺微妙嘅快樂咁因為我哋講緊初禪咧嘅禪知咧，就第一種嘅感覺就係乜嘢？輕安遍滿全身嘅身心咧感覺到好舒適嘅、好舒服嘅咁跟住咧佢就慢慢點樣透過你專注所緣，然後最後得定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乜嘢？戒定慧三個嘅關係上一次我哋都有講過當然啦，我哋修定學佛嘅目的可以咁講最主要係為咗乜嘢？要引發出世間嘅無漏智慧咁咧你如果冇定嘅話咧，你冇辦法去點樣引發呢個無漏慧咁如果係按定嘅分類裏邊嚟講，我哋上一次有講過邊幾種定可以引申起無漏慧，大家有冇印象？記唔記得我咪有講過七依定記唔記得由一開始未到初禪嘅我哋叫做近分定啦，或者我哋叫做未知定叫未知定跟住咧就有呢個所謂嘅色界嘅初禪、二禪、三禪、四禪再加上咧空無邊處同埋色無邊處咁加上咧呢七種定咧都可以引發無漏智慧嘅。咁呢個咧就屬於定增上學裏邊咧嗰個主要嗰個講解嘅內容咁我哋除咗上一堂講咗呢個所謂定增上學之外咧，我哋亦都開始已經點講咗呢個慧增上學慧增上學咧，佢最主要講咧就係乜嘢？要知出世間嘅正見咁所以我哋見到我哋呢度講緊正見裏邊有一個好大嘅紅色嘅點點咁我哋上一次咧要講咧叫主要正見係乜嘢？出世間正見就係正見緣起。正見緣起咧具體嘅內容就係我哋要認識呢個所謂嘅
緣起嘅法則緣起嘅法則。呢個緣起嘅法則咧，包括咗順逆觀照即係順嘅就觀呢個所謂嘅流轉門逆咧我哋就講呢個觀呢個嘅還滅門流轉門咧，我哋上一次亦都已經有同大家去講過咁大家有冇印象？我哋上一次講流轉門講嘅嗰個偈頌大家有冇印象啊？流轉律嘅偈頌記唔記得係講啲乜嘢啊？冇錯，只有故彼有，此生故彼生大家記性都幾好咁呢個咧就係佛法嗰個核心嘅教義嚟㗎咁我哋上一次有講呢個佛法嘅核心教義就係要正觀緣起啊嘛。如果觀流轉嘅話咧，就係講緊此故彼呢個三者嘅關係。此故彼係乜嘢咧？就係揭示咗我哋所見到嘅一切，我哋稱之為現象佢係點樣生起嘅？一切都係乜嘢啊？因緣而生。所以咧，我哋講緊呢個所謂嘅此故彼就係乜嘢咧？此有，所以就故彼有；此生，於是點樣故彼生。而最主要我哋之前有學過嘅例子咧，我哋之前提過緣起嘅例子，我哋提過咩緣起嘅例子啊？之前係咪講過我哋人嘅一生係點樣嚟嘅？係咪啊？嗰個係咩緣起啊？係冇錯啦，十二緣起。十二緣起係講乜嘢？係要指明我哋眾生生死流轉嘅呢個所謂因果嘅序列。因為我哋有無明，跟住我哋會點樣我哋就會造作之後我哋就會產生呢個所謂嘅入胎識，一路落去，最後到乜嘢？到老死。呢個係乜嘢嚟㗎？呢個係因果嘅序列，呢個係所謂嘅流轉門形成咗我哋無始無終嘅點樣一個生死嘅輪迴嘅一個道理。咁呢個咧，我哋就稱之為乜嘢？稱之為流轉門稱之為流轉門咁深唔深流轉門深唔深深點解會咁講深咧？因為佛陀講噶嘛，係咪佛陀同阿難講嘛話俾你聽緣起甚深嘛，係咪？咁所以咧係非常之唔容易嘅我哋要知道，因為一切萬事萬物，我哋講萬法萬法都係乜嘢都係一種關係性相依相待，冇一個所謂獨立性嘅。咩叫做冇獨立性咧？佢冇啲意思話，本身一切法咧係點樣嘅？一開始財生，跟住點樣就即滅啦。法咧係一路剎那剎那咁樣點樣生滅生滅生滅再生滅，係佢所謂嘅存在，只不過係一種我哋所見到嘅一種現象現起，佢係剎那無常嘅。既然係剎那無常，所以我哋叫乜嘢我哋稱之為無常，稱之為無常。咁既然係無常啦，咁佢就冇呢個所謂嘅自主性啦，因為冇人能夠捉得到佢嘅，因為佢都係因緣所生法。有因緣佢就會現起；冇因緣佢就會點佢就會消散啦咁冇呢個所謂無常，冇呢個自主性，冇一個所謂嘅常住不變。咁所以我哋就叫做乜嘢無我，我哋就叫做無我我哋所以話無常故無我嘛因為剎那生滅冇一個所謂嘅自主性，冇一個所謂常住不變嘅恆常性。咁我哋所謂無我咁但係我哋眾生咧就偏偏係點樣執住誤認為咧呢啲現象有一個我以為我可以點樣係常住嘅，係不變嘅，乃至咧可以主宰嘅。咁我哋上次都談過啦，可唔可以主宰我哋自己小朋友嗰時嚟都講唔可以主宰，因為點解我唔想病，佢都會病嘅，都唔到我選擇，咁就唔係我可以主宰啦咁所以我喺佛教裏邊嚟講咧，所謂呢一個主宰嘅意思，其實就係代表我。咁所以佛教裏邊所以講嘅就係話，因為一切法都係因緣和合，連我哋自己本身，我哋自己呢個所謂嘅人都係一種咩和合體係一種生理同埋心理嘅和合體。所以我哋叫五蘊點樣五蘊和合嘛咁既然五蘊和合啦，咁但係佢係喺世俗裏邊咧係會有現起，有呢個所謂嘅現象。佛教裏邊稱之為一個不真實的我。呢個不真實的我咧，我哋有佛教有個名相叫做乜嘢咧？假我。假我係乜嘢咧？係咪真嘅個我？所以佢係假嘅咯。但係有冇現象喺度有現象咁所以佢唔係真實嘅，係假的有我哋咁嘅意思咁所以如果我哋真係要去修行嘅話咧，我哋必須要點樣我哋要去睇清楚呢個所謂嘅緣起，觀察呢個所謂緣起。咁你話我觀察緣起嘅現象又如何咧？咁所以我哋今日就要講到乜嘢咧？我哋要知道原來萬法都係依緣起而有嘅。咁就係如果係咁樣講嘅話，我哋要睇到呢個所謂嘅緣起嘅
本質。呢個緣起嘅本質係啲乜嘢？呢個緣起嘅本質咧，如果可以咁講啊，既然係無常嘅，既然係無我嘅，咁佢一定係點樣啊？一定就係本質係一定係不實在。我哋就會睇到，我哋所謂稱之為本質係性空嘅，係寂滅性嘅嚇。咁呢個咧就係所謂我哋今日要講嘅呢個所謂還滅律嚇，叫做乜嘢咧？此無故彼無此滅故彼滅。我哋今日要去理解下呢個嘅道理嚇。咁當然啦，除咗我哋觀流轉、觀還滅之外咧，我哋仲要理解下一個叫做乜嘢咧？緣起中道義緣起中道義係乜嘢咧？我哋原來咧喺萬事萬法裏邊，不離開呢個所謂嘅緣起法則緣起嘅本質性本質性係空寂嘅。但係問題就係咧，我哋世人我哋唔明白，世人咧我哋會點樣我哋會執着乜嘢咧？執着兩邊，執着咩兩邊大家知唔知？咩叫做執着？執着兩邊係一種見嚟嘅。呢種見係咩？我哋都會執着嘅喎。執着乜嘢？譬如我哋人出生，一個人出生啦有個小朋友 BB 仔出生啦，我哋就話有個 BB 仔出生啦。好啦，到呢個 BB 仔點樣離開咯喎。咁我哋咧或者可能呢個 BB 仔慢慢隨住年紀長大啦，到老人家啦，咁跟住身體敗壞啦，死亡啦，我哋就話呢個冇咗啦，呢個以前係 BB 仔，到佢成長，到老人，而家冇咗啦，我哋又覺得佢消失啦。咁呢兩種見 BB 仔嘅出生，乃至到呢個所謂 BB 仔老咗啦慢慢一路成長，到老咗啦，消失咗喺呢個世間消失咗啦，我哋稱之為咩見一個叫做有見，一個叫做無見咁如果我哋唔理解緣起中道嘅法則嘅話咧，我哋就會落咗去兩邊，一係就實有，一個咧就叫做咩嘢實無我哋會咁睇嘅我哋會覺得我哋自己實有嘛，係咪？當我哋死咗啦，我哋會覺得實無，或者人哋死咗啦我哋就叫做實無咁但係作為一個聖者，佢一樣係依靠緣起嘅正見，然之後咧點樣既然聖者能夠依住緣起嘅正見，佢就能夠正觀緣起，所以咧就會離種種見咁呢個咧就係叫做乜嘢不着二邊説起緣起中道義咁呢個裏邊嘅具體內容咧，我哋今日都會講下咁如果我哋有時間今日應該唔會有時間㗎啦因為我已經遲咗啦咁可能嘅話，我哋會略提少少除咗我哋講正觀緣起之外，同緣起嘅另外一邊觀察四聖諦。四聖諦我哋大家都知道苦集滅道，咁我哋知道苦集滅道，咁但係話咦，我哋原來苦集滅道唔係一個理論性嚟嘅喎，而且我係可以實修，乃至可以實證。聖者都係透過觀察緣起，能夠切證切信四聖諦，能夠得解脫。咁呢個內容係點樣呢？咁就喺呢個四聖諦嘅範圍裏邊去講啦咁所以我哋咧今日個內容咧非常之咁豐富我哋咧一齊咧就去開始我哋今日嘅內容好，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去讀下呢一個嘅偈頌。此無故彼無，此滅故彼滅，緣起空寂性，以佩服甚深。我哋之前都講啦流轉門此有故彼有，此生故彼生下一句就係咩此無故彼無此滅故彼滅啦。咁呢個其實都係講緊乜嘢？都係講緊緣起嘅法則佛陀咧除咗開示呢個所謂生死流轉嘅法則，仲會講緊呢個所謂嘅還滅門就係我哋所講一切法此無故彼無，此滅亦都故彼滅個道理係咩咧？因為一切法依緣而生，都係相依相待而生嘅咁但係既然佢能夠相生啦，依緣而生，亦都能夠點樣佢嘅最後嘅同樣嘅法則就係依緣而滅，所以一切咧都冇離開因緣，一切都冇離開因緣冇離開因緣而生，亦都冇離開因緣而滅。所以呢個所謂嘅流轉門、生死流轉或者我哋叫做涅槃還滅呢個還滅門咧，都冇離開呢一個所謂嘅緣起嘅法則當然啦，我哋要理解緣起本身嘅一個現象所產生嘅現象咧，
佢本身咧係我哋咁講，用一個比較優雅嘅，佢愚幻嘅，唔係真實嘅。咁既然愚幻啦，咁譬如我哋講喺《金剛經》裏邊講啊，一切有為法，有為法係咩意思啊？因緣所生法，所以叫做有為啊嘛。佢係造作㗎，係因為種種因緣條件而有嘅。但係佢似乜嘢啊？如夢幻泡影啊！咁啊真係唔係真㗎咯喎，係嘛？佢會消失㗎喎，所以我哋叫做如幻無常。咁呢度係講緊乜嘢咧？緣起嘅本質。緣起嘅本質，我哋如果直觀觀察呢個所謂嘅無常，咁其實係乜嘢咧？本身佢係本性空寂，本性空寂啊！我哋要先對呢個所謂幻滅嘅呢個嘅了解裏邊，知道緣起嘅本質係乜嘢。如果我哋修行裏邊嚟講嚇，透過我哋講緊呢個所謂嘅涅槃嘅法則咧嚇，生死流轉就好似我哋講十二因緣咁，因為無明，有無明之後點啊？緣行行緣識嚇，識緣名色，跟住六入觸受愛取有，然之後最後點啊？生老死嚇，跟住咧順大苦運聚集。咁但係如果我哋調翻轉頭去睇嘅話，既然一切都係因緣所生法。嗱，因為我哋點解會造作嚇？點解會有行咧？因為咩原因啊？因為有無明啊嘛，係咪啊？既然我哋有造作，咁我哋自然就會產生下一個入胎識。咁好啦，如果我哋將個輪調翻轉啊，我哋調翻轉嚟睇，咁好啦。如果冇無明嘅時候，無明滅嘅時候，跟住點樣啊？嚇，無明滅一路冇老死，或者我哋咁講，既然無明滅。跟住一切行滅，所有嘅點樣啊？通通都釋除。呢種係叫做乜嘢？呢種叫做涅槃還滅啊！咁當然啦，喺性空嘅本質上邊嚟講咧，涅槃嘅法則咧，可以咁講啊，就唔係話好似我哋講緊一步步咁樣去數出嚟嘅。涅槃嘅法則係乜嘢？佢係超越性嘅，所以我哋咪成日講聖義上邊係乜嘢啊？離言絕相，你講唔到出嚟㗎。你要為證方知啊嘛，咁但係如果我哋要真係去講嘅話咧，第一佢同呢個所謂世間嘅唔同咧，就係、是、第一佢係離假名嚇，離所謂嘅對待，所謂涅槃嘅性質咧係乜嘢啊？嚇係絕代嘅，唔係因為對待而顯現出嚟嘅嚇，呢個咧要我哋證悟嘅人咧先至能夠見到，所以我哋叫做咩咧？我哋叫做體證啊呢個所謂嘅緣起法則。理解本身嘅空寂性嘅特質，所以咧佛咧曾經講過乜嘢咧？佢話此義佩服甚深，緣起甚深。對於呢個所謂嘅橫面門咧，就更加點樣啊？此義佩服甚深，就更加難啦嚇。咁你既然離言絕相啊嘛，唔係相待嘅，相待係咩意思啊？有大就自然有乜嘢啊？有細，咁呢個咪可以比較咯。但係如果喺涅槃講緊裏邊講得一切法本身係點樣啊？本質係空寂性嘅。你就冇呢個所謂嘅大小，冇呢個所謂嘅方圓，冇呢個所謂嘅男女，呢一種咧叫做相待啊嘛。既然裏邊係空寂嘅，既然本質係冇嘅話咧，咁呢個叫做咩啊？呢個叫絕代啊！呢個叫絕代。咁呢一種點解會難咧？你要睇證，你要去真係悟證到，你先至能夠知道嘅。所以此義點樣啊？佩服甚深啊！佩服甚深啊！咁所以我哋咧喺對於呢個橫滅門裏邊咧，我哋首先我哋要知道一樣嘢嚇，緣起所生法嚇，一切緣起所生法都係乜嘢咧？依因待緣而存在嚇，依緣而存在，依緣咧而現起。所以我哋要記得一樣嘢啊，記得有三緣起嘅話，流轉有三個特點。第一，一切法唔能夠恆常不變嘅。你去觀察所有世間嘅事情，每一件事情你所感知嘅，都冇恆常不變嘅。你話唔係喎？山河大地嗰個山一路由細到大都喺度喎，係嘛？係嘛？你會覺得咁樣會諗啊？或者我哋曾經講緊話啊，你會見到呢條河喎，一路都係呢條河啊，有冇變㗎？其實點解會變啊？你細路仔見到呢條河，同你現在當下大個咗去見到呢條河，係咪一樣㗎？點解唔一樣？因為水不斷地流動啊嘛，你細佬哥見到呢條河，同現在呢條河一唔一樣啊？就唔一樣嚇。所以佢冇一世間冇一樣嘢咧係點樣啊？係恆住不變嘅。第一點我哋要理解。第二樣所謂嘅存在嚇，存在我頭先都講啦，佢只不過係一時嘅現起啫。一時嘅現起即係代表乜嘢啊？現在現起咗，你以為佢存在，
其實最後終歸於都係點樣啊？都係不存在嘅。咁我哋又要記得一樣嘢咯嚇。第三點既然現起嘅一生起嘅時候，佢最後都會不存在，咁所以話最後都會歸於乜嘢啊？歸於滅歸於滅盡。所以我哋見到無常呢，其實我哋話對於因緣所生發嘅一切事，我哋要對呢三個點裏邊要好好去留意。天下一切嘅事情都係如此，天下所見到嘅一切法都係如此。你要諗下，你去觀察下身邊周遭嘅環境，不管係自己啊，不管係身邊嘅親朋戚友啊，乃至到呢個所謂山河大地啊等等人嘅不斷嘅變動，我哋稱之為乜嘢啊？生老病死。呢個世界嘅不斷地變動呢，我哋稱為成住壞空。係咪都係因為都係無常法則啊？所以我哋講話喺佛陀一路開始呢個所謂生死流轉呢，咁我就話乜嘢呢？一切點樣此有故彼有，此生故彼生。跟住呢，就開始乜嘢？生死嘅還滅，此無故彼無，此滅故彼滅。咁所謂為無明滅故行滅，行滅故識滅，順大苦聚滅。其實講來講去都乜嘢呢？講來講去都係緣起法裏邊講緊嘅本質。呢個還滅門講緊係乜嘢啊？一切依因待而有，所以呢裏邊其實就係不實在嘅。所以我哋去知道呢，一切所有所見到嘅，無論任何事情，都冇離開呢個無常法則。喺我哋稱之為乜嘢呢？稱之為真理，稱之為真理。我哋都講好多宗教都話真理，但係個真理係要知道係乜嘢呢？佢要經得起時間，經得起環境，或者我哋叫去到任何嘅場合，佢都冇辦法去否定嘅呢一個道理，呢個法則先叫做真理。所以佛教裏邊所講嘅緣起嘅法則、緣起嘅真理，冇人可以否定到，呢個就稱之為真理。因為我哋學法裏邊嚟講，除咗明白道理之外，我哋仲要為咗乜嘢啊？我哋為咗要解脫啊嘛，係咪？我哋之前一路都講點解我哋生死會不斷地流轉啊？因為我哋有煩惱因為我哋有煩惱，煩惱既然未斷嘅話，雖然我哋都知道一切法點樣無常剎那生滅，但係我哋懂唔懂啊？我哋知道個道理喺學術上或者喺文字上我哋懂，但係我哋見到未啊？見唔到。起碼一樣嘢，我哋上一次講無常呢件事，我哋見唔見到無常？生老病死邊個未見過啫？成住壞空邊個未見過啫？係咪啊？一個原子彈放落嚟嘅成個地方就冇晒啦。我哋人一路點樣一路衰退，我哋都見到呢啲都係無常咯。咁但係點解我哋又未解脫呢？就係因為我哋見到嘅，我哋係因為從一個有裏邊去見到一個實有嘅一個錯覺去見到所以我哋講緊話點解我哋見到嘅無常同聖者所見嘅無常唔同？聖者透過禪定去觀察呢個無常，呢個無常係點樣呢？你係捉唔到有一個法停留喺度，呢個叫做咩啊？剎那生滅，馬上財生財滅。財生係咩意思啊？啱啱一生起就即刻消滅啦。你見唔到有一個法可以見到有一個所謂嘅我喺度。咁如果你能夠見到呢一種嘅無常，唔係話我哋所謂見到嘅粗分無常，而係佢係剎那無常嘅，你就有辦法解脫。但係我哋冇辦法解脫係因為點解呢？我哋仲有煩惱，我哋仲執着。雖然我哋見到生滅，見到生老病死，見到成住壞空，但係因為我哋喺個有裏邊去見到嘅，因為佢就有啦，出生。頭先我哋所講嘅類子冇咗啦，咁死去啦，又冇咗。如果我哋用咁樣嘅方法去睇，呢種係叫煩惱。你用煩惱去睇所謂嘅無常，咁其實都係煩惱咁所以我哋講因為我哋煩惱未斷，我哋之前有講嘛，煩惱可以做個功能係乜嘢啊？發業潤生佢會令到你點啊？繼續去執着，繼續地點樣繼續去執着之後呢，我哋講緊啱啱滅完咋，滅完之後呢，你又馬上執着有一個點啊？滅完之後又生，呢個就係我哋講緊嘅執着唔放。就等我哋之前講話個馬騮仔，個馬騮仔呢，本來喺呢棵樹，咁佢要跳過去另外一棵樹喎，佢一定要點樣去伸手捉住對準下一個目標，然之後繼續去攀過第二棵樹。我哋人就係咁樣，所以既然生死本來係無常嘅，本來就係應該冇辦法捉住嘅。我哋講一切法冇恆常不變，一切法終歸會消滅，一切法終歸都不存在。但係點解我哋仲未解脫咧？就係因為我哋繼續有煩惱，繼續執念，
執念完之後咧，所以我哋嘅苦果就點樣啊？不斷相續啊！咁但係如果透過我哋不斷地去修學，譬如我哋講聞思修啦，係咪啊？聽聞佛法啦，聽咗佛法之後，我哋喺腦裏邊咧，我哋要作思考啦、整理啦，然之後透過禪修啦，我哋去觀察法義啦，啊，咁我哋就能夠點樣啊？我哋先至能夠咧去淨治呢啲煩惱輪迴，先至能夠停止嘅嚇。因為我哋要知道啊，呢個所謂嘅生死法咧，本身都係乜嘢啊？生死法都係緣起㗎。你所謂見到嘅，就算係解脫，就算你講嘅涅槃或者種種嘅善法都好，生死法又好，善法又好，如何都好，佢本身都係緣起。佢本身個性質嗱，我哋都話緣起係乜嘢？係假有嘅嚇。咁就所以咧，如果我哋能夠知道，真係切知道呢個所謂緣起法則咧，我哋就唔會再去執着嚇。咁我哋講啊，本來呢個所有嘅世間裏邊一切，乃至到一丁點嘅法，佢都冇所謂嘅真實嘅生啊。既然佢本身緣起就冇真實嘅生啦啊，咁所以咧，從來亦都冇一法真實嘅滅。如果我哋能夠從緣起法則去觀察啊，咁我哋就見到乜嘢咧？我哋見到緣起法嘅真實究竟，透過明白道理，然之後去推究啊，透過思維，然之後咧，我哋點樣啊？我哋就會可以知道啊，既然一切法生死本身就不可得嘅，我哋了解咗呢個所謂緣起嘅道理之後，我哋就有呢個所謂解脫生死嘅可能啊。咁當然啦，就唔係話淨係講咁樣嘅，明白道理，好似而家咁，你都明啊，係咪？但係咧，你本身係需要乜嘢？需要透過界定為修行去體證嘅啊。咁呢個咧，所以嗰個內容上邊咧，就唔係話聽下課啊，咁我哋就得解脫啊。但係問題就係話，你需唔需要聽啊？如果你唔聽嘅話，你何來要得到聞法聞所成慧咧？聽到佛法之後，我哋先至慢慢可以，我哋講啊一路分集啊嘛，分集呢個所謂嘅空性嘅般若波羅蜜啊。呢個空性嘅智慧慢慢累積嘅時候，總有一日去開花結果嘅時候咧，我哋先至能夠點樣啊？我哋先至能夠可以得到解脫。所以咧喺我哋喺修行上邊，我哋第一，我哋要對於緣起法，我哋要清晰。乃至到咧，要去正確地去觀察緣起，觀察緣起，通達乜嘢？通達無常，通達無我啊！咁如果我哋知道無常，知道無我，我哋不斷地去觀察，見到我自己係無常無我，見到身邊嘅人都係無常無我，見到一切嘅事情你都去觀察無常無我嘅時候咧，我哋嘅般若波羅蜜越嚟越強嘅時候咧，我哋自己心裏邊嗰種執念、嗰種執著咧就會點樣啊？你慢慢就會失去咗個對象，因為我哋減少咗執着，觀察到，咦，真係冇嘢好執嘅喎。一開始你就可能會諗下話，咦，其實都冇乜嘢好執啊嚇。但係一到一啲對你嚟講好密切關係嘅時候咧，你就會執啦。但係你再去用佛法去觀察，咦，呢啲都係因緣所生法嚟嘅喎嚇。我係因緣所生法，身邊所有嘅事情因緣所生法。你對於呢一份嘅執着，呢份所謂嘅執念，會唔會減輕咗？透過不斷地分集，於是乎咧，有一日啊，我哋講緊祖師大德啊，有位祖師大德咧啊，佢咧一個開悟嘅一個狀況係點樣咧？佢攞起一個飲茶嘅茶杯，突然間滑手崩跌咗落地下，嗰下就開悟。你哋有冇打爛杯啊？有冇試過開悟啊？好啦，嗱，事情就係咁簡單，事情就係咁樣發生啦。咁點解人哋打爛杯，人哋就開悟？點解我哋打爛杯，我哋就未能夠馬上得到開悟？但我哋又聽到好多佛法嘅噃。哎呀，跌爛咗呢個杯，無常，係咪無常啊？人哋開悟喎，點解我哋未開悟咧？嗱，即係我又問一個問題啦。嗱，你你休息喺個樹底下休息，跟住有個蘋果跌咗落嚟，你會發現到啲乜嘢啊？嚇？食咗攞咗未啊？冇錯，你咪食咗個蘋果咯嚇。咁牛頓發現咗乜嘢啊？靈感嚟㗎。嗱，所以係乜嘢咧？智慧係要靠累積嘅，生世不斷地累積。好似我頭先講嘅祖師大德，你話跌咗個杯，我哋都跌爛，打爛嘢㗎啦，成個打爛嘢㗎啦，係嘛？點解我哋唔可以話唔使羨慕人哋嗰一刻嘅結果？
人哋多生修咗幾多世，明唔明白啊？所以呢個就係我哋要講緊話俾你聽，修學係有一個次第性嘅，佢慢慢一步一步嚟。但係當我哋嘅種子成熟啦，當下一個小小嘅現象，你就會見察咩啊？見到無常。你當下會，其實個感覺係乜嘢咧？如果喺經教裏邊嚟講，即係話你見到嘅嘢突然間已經失去咗對象。以前你執着有一個杯，你執着咗呢個杯打爛咗，到你連呢個杯你都見唔到一個所謂實有嘅杯，或者我哋講實有一個杯被打爛嘅時候，你失去咗呢個所謂嘅對象嘅時候，你嘅煩惱就起唔到嚟。我呢個無明煩惱會令到我哋會產生乜嘢啊？產生我、貪愛等等嘅見啊！所以我哋會跟住有個我咯，不斷地去執着。但係因為你不斷地去分集呢個所謂緣起嘅正法，去觀察一切嘅生滅，本來都係不實嘅。於是乎咧，呢個所謂我哋執着嘅對象，突然間冇咗啦，突然間一切點樣啊？寂然無聲啦啊！咁所以呢個時候我哋就有呢個所謂生死解脫嘅呢一刻嘅，想唔想快啲來臨啊？咁我哋繼續要努力嚇。咁所以我哋要知道個道理係點樣咧？一切法因緣所生法，一切法係無常嘅，一切法係苦嘅一切法咧係無我嘅。因為你能夠知道無常、空、無我，所以咧你就能夠點樣啊？你就能夠解脫我哋要見到當我哋當日嘅迷而家咧一切嘅真相，我哋咧都能夠知道啦。過往我哋執住嘅真實有一個永恆自在嘅我到咧你能夠當下開悟。當下所有嘅境界都點樣啊？見唔到一個所謂嘅執着嘅對象嘅時候咧，我哋就能夠得到解脫啦嚇。咁當然喺呢一個所謂嘅道理裏邊嚟講咧，佛咧就曾經講過佢話無常想者能建立無我想，聖弟子住無我想，心離我慢，順得涅槃。咁其實咧就講緊乜嘢？頭先我哋所講嘅幻滅嘅道理一切咧，當我哋正觀緣起無常無我嘅時候我哋咧就會點樣我哋嘅煩惱就自然就熄滅咁喺導師咧就講佢話呢個咧流轉生死嘅流轉，同埋呢個所謂幻滅咧，佢比喻一個海去比喻，大海非常之廣大。係咪？好似一睇落去一望無際嘅，呢個代表乜嘢咧？代表生死流轉難測，因為太多啦，係咪啊？太廣泛。但係我哋而家要知道，我哋要見到嘅所謂嘅呢個所謂緣起嘅本質，到底係乜嘢時候咧？佢就比喻係乜嘢？比喻係海底。呢個海底係點樣啊？更加甚深海底係點樣啊？係非常之深，非常之深。你見到呢個海係一望無際，但係嗰個海底嘅話咧，非常非常之深。所以咧，呢個又代表乜嘢咧？我哋見到緣起嘅法性。我哋講緊緣起嘅法性係咩？緣起嘅空寂性。因為既然本身係一切都係生生滅滅嘅，冇一個所謂嘅定性，冇一個所謂嘅實在性。呢個叫做咩啊？呢個叫做緣起嘅空寂性。我哋所謂嘅緣起嘅法性，咁呢個緣起嘅法性咧就點樣啊？更加甚深啊！所以咧，佛咧就同阿難講佢話有為同埋無為法咧，都係緣起嘅空寂性緣起同埋緣起嘅空寂性。呢個意義咧非常之深，因為點解深啊？因為我哋要證悟，我哋先至能夠知道咁所以咧呢個所謂嘅緣起法唔係咁容易大家能夠聽得到能夠聽得明。累積我哋所謂嘅智慧當有一日我哋能夠開花結果嘅時候咧，我哋就能夠點樣我哋就能夠開悟咁當然啦，喺緣起呢件事情對於一個弟子嚟講，尤其是我哋講三乘共法裏邊咧有一個主要嘅對象係聲聞弟子嘛，係咪？聲聞弟子咧，佢哋咧對於呢個所謂緣起無論係流轉，無論係幻滅咧，佢都係一個所謂嘅次第咁我哋頭先都講啦，緣起本身係咩性空寂性咁呢個所謂緣起嘅空寂性就等於乜嘢我哋成日所講嘅涅槃所講嘅涅槃咁但係呢個涅槃裏邊嚟講，對於聲聞弟子裏邊嚟講咧，佢要理解呢個緣起法，乃至到要點樣要去實證呢個緣起法。所以作為聲聞弟子咧，
佢哋咧就會點樣啊？透過靜觀察乜嘢？觀察無常，觀察無我，去了解呢個緣起嘅空寂嘅本質。大家有冇聽過三法印啊？三法印係邊三個？諸行無常，跟住咧呢個就係頭先我哋所講嘅內容咯。透過觀察一切有為法，諸行嘛，行就有為法啦嚇。一切所造作嘅有為法都係點樣啊？都係無常嘅時候，既然係無常啦，反觀自己都係無常，咁就無我。既然無我啦，你所觀察嘅對象、所執着嘅對象都冇啦，跟住我哋就會達到乜嘢啊？達到涅槃。乃至我哋如果喺智慧裏邊嚟講，我哋觀察到緣起嘅本質，一切法就係咁樣啊。咁所以啊，聖弟子啊，聲聞弟子咧，依住透過正觀無常、無我啊，咁啊，對於所有一切咧不取不着，於是乎佢就能夠點樣啊？佢就能夠斷盡煩惱。所以你哋有時候會講啊，喂，煩惱點斷啊？貪嗔痴點斷啊？其實就係講乜嘢啊？都係要觀察緣起。透過觀察緣起，見到緣起嘅本質，見到緣起嘅本質，所以佢叫做乜嘢啊？體證到緣起法性嘅寂滅，咁我哋就點啊？煩惱斷，生死永息嚇。咁呢個咧就係一般我哋講緊聲聞弟子嘅漸次悟入啊。咁佢通達從無常，通達無我，由通達無我就嚟所謂個我所見、我愛等等，然之後咧契入涅槃。啊，聲聞弟子係咁樣修嘅。咁我想問下大乘嘅弟子又點樣修啊？我哋講緊聲聞啊，如果我哋用從大乘嘅角度，佢哋叫小乘啊，係咪？大乘嘅角度唔係講三法印，講緊係咩印？大乘係咩印啊？一法印，冇三樣。一法印係乜嘢啊？一切法空啊，所謂叫做空實相門。啊！佢直接當下就觀乜嘢咧？觀一切法本來個本質係乜嘢？佢係從呢度去觀察啊！咁所以咧，我哋叫做咧大小乘啊觀三法印，大乘咧觀一實相人空啊！咁但係呢個道理咧喺跟住落嚟第大乘不共法嘅章數裏邊咧嘅內容咧，我哋先至會去講嘅嚇。咁啊，當然啦一切法咧我哋都講話點解咁難咧？尤其是我哋講涅槃嘅本質講一切法還滅此無故彼無，此滅故彼滅咁我哋要講，我哋要解脫真係要能夠體證，真係要體驗到先知嘅而家我講完之後，你哋體唔體證到，體唔體驗到啊？咁快就㗎啦！咁樣唔關我事啊，因為十心啊嘛，緣起十心啊嘛。咁而且係乜嘢咧？你證咗嘅時候你證咗你先知。第二樣嘢，你都唔使講，你亦都講唔到，因為佢點啊？因為佢超越咗假名，超越咗所謂相對境界，又唔可以講佢係咩數量，係嘛？你都無不可説啊！我哋叫做咁所以咧當然啦，你亦都冇辦法係話佢喺呢度或者喺第二度喺呢個所謂冇辦法去講因為冇辦法以相待法去比較嘅時候咧，佢已經超越咗呢啲所謂嘅假名相對當我哋能夠真係切證緣起嘅話咧，我哋就能夠點樣契入呢個所謂絕對一切都不可説亦都點樣亦都不可著所謂呢個緣起正觀緣起嘅空寂悟入呢個咧就係緣起法性嘅實證對於呢個還滅門咧，大家咧應該咧都有少少印象同流轉門一樣嘅，大家都係冇離開所謂嘅緣起法則。一個解釋緊事相上邊嘅不實一個係講緊乜嘢講緣起法裏邊嘅本質。一個就好似大海一樣咁廣大，一個咧就講緊乜嘢？海底一樣深不見底呢個咧就係我哋所講嘅法性殺性對於流轉門對於呢個所謂嘅還滅門咧，我哋有一個咁樣嘅一個概念認知而家聽未明咧唔緊要而家其實聽得明嘛？聽得明嘛？喺字面上我解釋聽得明嘛？真係啊！嚇我得㗎，同埋我廣東話都好正嘛，聽得明你睇唔睇證到係另外一件事嘛。我哋讀埋呢一個偈頌此時佛所說，緣起中道義，不着有無見，正見得解脫。好啦，咁呢個咧就要講既然係緣起佢必定係點樣係中道
咁我哋成日都話，你聽過中道嘛？你哋咁點解咧？我哋講好，我先講下咩叫正見先正見正確嘅認知，正確認知乜嘢？觀察緣起，乃至到我哋等陣會講嘅觀察四諦喺出世間嘅正見裏邊嚟講咧，就係緣起四諦呢兩件事為主要嘅對象咁佛咧曾經喺《阿含經》裏邊開示係乜嘢咧？緣起中道二咁我哋成日諗中道對你嚟講，中道係咩嘢嚟嘅？好，百篇兩邊仲有咧，仲有啲乜嘢？中道係咩意思？其實唔係淨我哋佛家講中道嘅噃，儒家都講中道嘅噃，儒家講中道係嘛？咁佛家有中道。《心經》我係心不二空中都冇話你錯但係如果要再具體啲去講咧，第一喺佛家裏邊所講嘅中道，記住一樣嘢，佢唔係一種折中，唔係，亦都唔係調和混合即係話俾你又唔好做好人，又唔好做壞人，唔係嗰啲，又唔係話俾你聽我哋或者你揾中間一個方法啦，唔係，絕對唔係。中道係乜嘢咧？佢一定係包含乜嘢？正確嘅。頭先你所講不偏不移嘅，同你哋講嘅所謂嘅折中調和係唔一樣嘅嘢嚟喎。大家明唔明白即係話俾得唔係呢邊跟住就係呢邊啦，或者我哋中間攞個平衡啦，唔係呢樣嘢。中道係乜嘢？正確嘅，不偏不移嘅。咁不偏不移就係啱嘅啦嘛，就係對啦。呢個就叫做中道。如果再具體啲講嘅內容咧，就我哋呢度講咩不着有無見，就我哋叫做咩遠離兩邊嘅邪見。呢個所謂嘅邪見就係咩一個就係有，一個叫做冇咁遠離兩邊嘅邪見咧，呢個叫做咩究竟嘅真理，呢個叫做中道義。咁我想問下你，呢個中道義佢本身係依乜嘢道理而立論嘅？既然佢啱啱好，既然佢係正確嘅道理，佢係真理嚟嘅。我頭先講佛教嘅真理，佛教所講嘅真理係咩道理？緣起嘅道理嘛，係咪？所以呢個所講嘅中道都係依緣起法嘅法則嚟到立論嘅。譬如如果從歷史嘅角度去講佛教有一個演變嘅歷史嘛，係咪？我哋講緊佛在世嘅時候啦，佛入面後我哋叫做部派時代啦。咁我哋講緊後來有呢個所謂嘅部派佛教咁跟住就有後來嘅所謂嘅初期大乘、中期大乘、後期大乘或者我哋最後講緊秘密大乘。呢個從歷史嘅角度去講從歷史嘅角度去講所以喺佛家後代嘅大乘裏邊嚟講咧，大家有冇聽過龍樹嘅中觀？龍樹嘅中觀講乜嘢中道講緊八不中道。大家有冇印象？龍樹嘅中觀講乜嘢不生不滅、不常不斷等等呢個叫做乜嘢八不中道咁你唔使驚而家問咧，而家未講到我哋大乘不共法嘅時候咧，講性空為名嘅時候，我哋就會講呢個所謂再講嘅中道義。仲有一種就係譬如我哋講緊瑜伽行派，講緊唯識嘅，講緊唯識裏邊其實佢都係講緊中道個噃。因為點解咧？唯識係咪有呢個所謂嘅依他起性？係咪有呢個所謂嘅呢個所謂嘅遍計所執性？呢個所謂依他起性係乜嘢現象？遍計所執咧，一切法本來就係你執着嘅啫，並冇一個所謂嘅實在性。咁其實我哋講緊呢啲所謂嘅道理，不管講緊龍樹所謂嘅中觀啦，所謂嘅空有不二嘅中觀啦，或者好似講緊瑜伽行派裏邊所講嘅呢個所謂依他起或者我哋所謂嘅遍計執，佢都係講緊乜嘢講緊呢個所謂嘅緣起法嘅如幻性，即係我哋所講緊嘅涅槃緣起嘅空寂性，都係從佢嘅本質或者從佢現象去講從佢現象去講。所以呢個所謂嘅緣起法，由阿含嘅時代乃至到去到後期大乘嘅論師所講嘅，都冇離開呢個所謂嘅緣起嘅法則。所以你話緣起係咪非常之重要我哋去慢慢去分析下呢個所謂緣起到底係咩一回事咧？咁樣頭先我哋都講啦，呢個所謂嘅中道嘅意思咧，就係啱啱好正確嘅，唔落兩邊都係依呢個所謂嘅緣起而到立論後代律師都係咁樣去依住呢個所謂緣起法則去論嘅
咁啊，佛咧就講啊，世人顛倒依於二邊，若有若無啊。咁呢個咧就講世間人。呢度裏邊所講嘅係講緊係我哋凡夫。世間人係咩啊？係顛倒嘅。世間人咧，佢點樣去理解呢個世界？依於二邊，一個有，一個就係無。我哋係咁樣啦，係咪？我哋冇辦法啦，我哋因為仲有無明煩惱啊嘛，係咪？所以凡夫錯誤嘅點係乜嘢咧？唔係有就係無，所以我哋叫做非有，跟住點樣啊？就即是無，非無咁就點樣啊？即是有，呢個叫做咩呀？相待，相待。頭先我哋講涅槃，真係能夠證悟涅槃，就唔係相待啦。我哋人咧所見到嘅世界咧係二元嘅，唔係咁就係咁啦嚇。你話誒唔係男人就係女人啦，唔係好人就係點啊？就壞人㗎啦，唔係人咁就點啊？就非人㗎啦。我哋係咁樣，我哋係咁樣睇呢個世界，咁樣觀察，咁係乜嘢啊？係錯誤嘅，係錯誤嘅啊！咁跟住導致呢個結果係點樣咧？因為我哋有呢個所謂嘅有無嚇，非有即無，非無即有呢一種嘅所謂嘅二元對立咧，所以我哋就冇辦法如實地去知見呢個所謂嘅緣起法則嘅真相。大家同唔同意？緣起法則個基本係乜嘢啊？一切法本來係無常無我噶嘛，一切法本來嘅本質係乜嘢？空寂性噶嘛。但係而家你諗咗一個有出嚟，諗咗一個無出嚟，一個實在嘅有，一個實在嘅無，咁即係我哋就點樣啊？永遠都見唔到緣起。咁見唔到緣起有咩大唔大件事啊？點解會大件事啊？見唔到緣起又點大件事？嚇？冇錯，見唔到緣起。我哋一定係因為有煩惱啊嘛，既然有住煩惱啦，咁我哋譬如我哋講緊咩咧？我哋有我見啦，有貪嗔痴等等啦，咁我哋就繼續點樣啊？我哋就繼續輪迴。但係當你如果你打爛咗隻杯，突然間你開悟啦，咁呢個就叫做咩啊？呢個就法界緣起，法界緣起。呢個咧就係凡夫都係咁樣噶啦，唔係落咗有見咧，就係落咗無見噶啦嚇。咁但係啊，如果聖弟子就唔同啦。啊！聖弟子係乜嘢啊？聖弟子即係正觀世間集者，則不生世間無見；如實正觀世間滅者，則不生世間有見。啊！咁呢句説話咩咧？迦旃延就係佛嘅弟子啦。如來就講佛自己離於兩邊，説咩啊？説中道。所謂呢個中道係乜嘢咧？所謂此有故彼有，此生故彼生，此無故彼無，此滅故彼滅。呢個道理，佛所見嘅所謂離兩邊都冇離開過呢個所謂嘅此故彼呢件事啊！咁所以咧，聖弟子即係我哋講緊能夠證唔到緣起法則嘅，我哋稱之為聖弟子啊嘛。我哋見到諸法實相緣起法則嘅叫做聖弟子啊嘛。所以你哋成日都話啊，淨係見到諸法實相，諸法實相係乜嘢？就見緣起，見緣起法，了解緣起法嚇，了解緣起法最大嘅特色就係乜嘢咧？啊，跟住咧。離兩邊，不着有見，不着無見啊！咁啊，所以啊喺導師個文裏邊嚟講啊，世人唔知道呢個所謂嘅緣起義啊，所以咧就會點啊顛倒妄執啊！但係如果係聖弟子嘅話咧，佢能夠正觀緣起，所以能夠超越呢個所謂嘅實有實無兩邊。所以佢頭先我哋講緊文裏邊講啊，能夠正觀世間集，能夠正觀世間集係咩意思啊？一切都係點樣啊？集起嘅，一切都係因緣所生法，呢個叫做世間集啊嘛。此有故彼有啊嘛，係咪？佢能夠觀察到呢個所謂嘅有係乜嘢啊？就係頭先我哋所講嘅流轉門咯。觀察到此有故彼有，此生故彼生，一切都係緣起流轉嘅。咁你就知道乜嘢咧？知道一切嘅現象，無非係乜嘢啊？都係一個相依相傳嘅關係。如果我哋能夠去以呢個流轉門去觀察嘅話，所有見到嘅法都係點樣啊？都係生起嘅現象，你就唔會點樣啊？你就唔會產生呢個所謂嘅無見。大家分唔分得清楚啊？一個就斷咩都冇，一個就斷咩嘢？咩都有。咁我哋通常係執咩嘢㗎？我哋執咩都有。所以我哋執嘅係乜嘢咧？主要我哋就係執有見。但係有時我真係喺醫院裏邊咧，同人哋做關懷嘅時候咧，有啲真係話俾佢冇所謂，我乜都唔使信，反正我食咗咩都冇咁啊，佢又會覺得話，真係即係你會覺得佢有啲人佢天生出嚟嗰個感覺
就係覺得話我今期就係得一期生命嘅啫，唔會有下一期生命。中國人咧其實個血液咧流其實都好適合佛教嘅，因為點解咧？都會有呢個所謂因果觀念，都係會覺得有呢個所謂三世嘅觀念。即係我哋講緊乜嘢咧？我哋今世喺邊度嚟㗎？我哋今世係從過去生嚟到呢一生，呢生完咗啦，我哋又點樣啊？下世啊，睇下你去邊度啦啊！做咗作惡嘅，咁你落咗去，又有個閻王喺度同你審判啊！咁即係總之無論點都好，你都有。咁但係呢一種都叫做乜嘢？呢種都叫有見啊！呢種係叫有見。呢種有見係點樣啊？唔係話有，唔係代表否定現象嘅出現喎。現象有冇出現啊？有，咁我哋而家咪一個現象咯。但係我哋執住佢係實有咧，就係問題嘅點。咁呢個叫做有見啊。但係你話冇啦，我人死咗，咩都冇㗎啦。咁呢個叫做咩嘢啊？叫做無見，或者我哋叫做斷滅見。所以咧，佛咧就講啊，世間人咧就係執住喺呢兩種嘅顛倒妄執，所以冇辦法咧去脫出呢個所謂嘅二邊啊。咁啊，如果我哋一路都係咁咧，我哋冇辦法正見緣起啊。咁啊，但係如果聖弟子裏邊嚟講，佢能夠依住呢個緣起嘅法則去觀察。咁呢個所謂嘅有見無見咧就點樣啊？就自然消失啦嚇。咁啊，導師就舉咗個譬如啦，世間人見人出生就執住為實有而起啦，咁啊起咗呢個所謂嘅有見等到死咗啦，跟住又點樣啊？跟住又以為冇噶啦咁所以呢個咧就執着無見嚇。咁我哋一般又好似一般人喺呢個生死流轉裏邊執為實有聽見有生死啦，跟住又點樣啊？咁啊，當然可以修行啦，係嘛？入咗涅盤啦，你又認為乜嘢啊？冇所啦。我哋喺生死流轉咪有咯。我話我哋解脫啦，入涅盤啦，咁你就會覺得乜嘢啊？咁就冇啦嚇。如果你諗住咁樣嘅話咧，你就永遠都唔會得到涅盤，永遠都唔會得到解脫。你永遠都會點樣啊？繼續流轉生死啊！咁啊，導師亦都講嘅話，點解有啲人會咁樣諗咧？佢話因為咧，大家都執實有。點解咧？因為大家都怕冇喎，大家都冇冇我咁點啊？你冇我驚唔驚啊？嗱，諗清楚冇我會驚㗎噃。咁我係乜嘢？我立足啲乜嘢？我根據啲乜嘢啊？所以我哋咪會驚咯。但係如果我哋有呢一種諗法，都係一種錯誤嘅知見嚟嘅，因為你冇辦法見到緣起嘅本質係啲乜嘢，所以咧唔使驚，繼續輪迴。所以有啲人你唔好同佢講空唔好同佢講涅槃個原因就係咁樣啦。所以咧凡夫就係咁樣呢個滅，我哋要知道唔係一種斷滅，係緣散，跟住點樣則滅咁既然可滅啦，又可以從一個另外一個角度證明係乜嘢啊？一切非實有，並不是真實嘅咁所以我哋解脫嘅時候，我哋唔會執實我，知道呢個我本來無自性嘅。呢個我係乜嘢？我哋而家成日都講啦，聽完成個三乘共法裏邊，知道呢個我係乜嘢？呢個只不過係一個五蘊嘅和合體。咁何來有一個所謂嘅實在嘅我去流轉生死，或者實在嘅我去得到解脫呢？所以咧，佛就叫我哋一路去正觀察乜嘢啊？觀察呢個所謂嘅滅所謂嘅生，其實都係不實在嘅。呢個咧就係叫咩啊？知道本來我哋所謂嘅生死係空嘅我哋唔會再執着一切法嘅時候，連呢個解脫係冇，我哋都唔會執着嘅話咧，咁我哋就叫做乜嘢？我哋就叫做能夠靜觀緣起，就能夠離所謂有無二邊，明白緣起中道嘅意思。既然我哋了解咗呢個所謂嘅緣起嗰個法則又理解咗呢個所謂嘅緣起中道緣起中道咧，可以咁講都係佛法裏邊一個解脫嗰個一個核心嘅智慧嚟嘅所以我哋真係要好好認識緣起可以知道，因為一切法都點樣都係緣起㗎既然知道一切法係緣起嘅時候如果從中道去嘅層面去講咧，一切法非實有，非實無咁如果我哋能夠非有非無咧，離兩邊呢個咧就叫做乜嘢？呢個叫做中道啦咁所以我哋叫做中道嘅特性係咩？正確不偏不倚如果喺佛法修行上邊咧，離呢個所謂嘅實有見同埋呢個實無見咁我哋都知道佛法裏邊有好多修學嘅，譬如我哋講我哋講緊呢個所謂嘅三學啦或者我哋叫做八正道啦，界定為三無漏學啦八正道等等啦，佢哋其實同緣起有冇關係㗎？都係緣起都係基於緣起中道為之根本嘅。譬如我哋講緊我哋講緊增上慧學增上慧學，我哋講緊般若嘛，係咪？增上慧學佢一定要點樣，你先至有呢個所謂嘅慧學出現。
呢個世學唔係話世間一般世間之見喎，佢講緊乜嘢？你都要通達呢個所謂嘅緣起性空，呢個先叫做乜嘢啊？呢個先至叫做真相唯學。佢先至能夠因為你見到一切法緣起性空，所以你就要破呢個所謂嘅無明根本。呢個咧，所以就係真相唯學嘅一個內容。咁你話咁佢有冇離開緣起啊？冇啊，係咪？你要見到緣起，跟住先知道性空啊嘛。如果你離開咗緣起，你就咁知道性空就怪怪地嘅。咁我哋等陣講點解怪怪地啊？咁啊，另外好似我哋講八正道，其實我哋一個架構裏面都講啊，八正道主要係乜嘢？正見啊嘛。有一個好重要嘅係正見。呢個正見係乜嘢啊？一切以正見為首。我哋所行嘅一切，通通都以正見為首。呢個正見係乜嘢啊？呢個正見亦都係緣起中道，緣起中道觀。你有呢個所謂緣起中道觀，你其他嘅所有嘅行為咧，可以咁講，因為呢個所謂緣起嘅正見可以引導一切正行。咁所以呢個緣起係咪非常非常之重要啊？所以佛法裏邊嚟講咧，冇離開呢個所謂正觀緣起。要了解緣起之後咧，我哋先點樣啊？好似佢講啊，佛弟子臨不着常我，不落斷常，一義有無嘅執見，我哋先至能夠破無明而了脫生死嚇。所以咧，好重要嚇呢個緣起法則嚇。今日聽咗呢個緣起嘅內容，加埋我哋上一次講緊流轉門嘅緣起裏面所講嘅內容咧，我哋要經常去觀察思維咧，我哋先至能夠有機會點樣破除呢個所謂嘅執着嚇。好，咁我哋咧繼續讀埋呢一段嘅經文。又復正見者，即是四諦為如實之四諦，應斷及應修，或苦滅應淨，由滅得涅槃。好嗱，呢度咧裏邊就講嘅正式咧，進入呢一個知呢個所謂嘅四諦啊，四諦我哋講咁呢個偈裏邊講乜嘢咧？我哋講佛講嘅所謂嘅正見唔單止講緊係緣起中道嘅智慧因為點解？佢係一個理則嚟嘅，但係最重要仲有乜嘢啊？仲有一個所謂嘅具體嘅實踐。呢個具體嘅實踐係乜嘢？即係四聖諦我哋要點樣啊？如實知四聖諦。你哋如實知四聖諦未？諸有苦集滅道，知唔知啊？但係前面冇咗個所謂嘅如實，明唔明白？冇咗所謂嘅如實咁所以我哋要如實知四聖諦，咁係咩嚟咧？我哋要去分析去講下，要點樣去實踐呢個四聖諦四諦同埋緣起嘅關係，個本質上邊係相通嘅。為咗乜嘢咧？四聖諦裏邊，佢主要佛陀教我哋四聖諦都係要為我哋要破執啊嘛，乃至令到我哋導向呢個所謂解脫嘅真理。所以我哋要明白、了解、切證四聖諦。而四聖諦呢個所謂正見裏邊所展現嘅咧，有幾項我哋講緊嘅苦諦。苦諦係乜嘢咧？苦諦係世間嘅真實。第二，集諦。如果我哋理解嘅就係苦所生成嘅因叫做集諦。第三個滅諦。滅諦係乜嘢？最好噶啦，解脫解脫第四個叫做道諦。道諦係乜嘢咧？道諦就係能夠因為呢個方法所以咧佢用方法嚟到去講嘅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呢度要講咧，就要知道我哋要去理解呢個四聖諦，乃至我哋點樣去具體實踐呢個四聖諦咁呢個四聖諦裏邊嚟講咧，我哋都知你喺佛法上面你乜都唔知唔緊要但係咧，我哋講成個佛法嘅總綱，你必須要知佛法嘅總綱，尤其是講緊出世間解脫嘅綱要咧，必定就點樣離不開呢個緣起同埋四聖諦嘅法門正見嘅內涵咧，我哋要知道要知道乜嘢？緣起嘅集。緣起嘅集係乜嘢？頭先我哋講幻滅門定係流轉門緣起嘅集係屬於流轉定係屬於幻滅係流轉，屬於係緣起嘅世間集啊嘛，係咪我哋叫佢緣起嘅集呢個叫做咩？苦生起嘅因咁我哋當然啦，我哋除咗知緣起嘅集呢個所謂流轉之外咧，我哋要知道緣起嘅滅我哋所謂叫還滅門。咁呢個代表係對我哋修行裏邊嚟講係一個乜嘢？係苦止息嘅結果。所以我哋要知道緣起嘅集，苦生起嘅因至到知道緣起嘅滅，苦止息嘅果。呢個通通都係乜嘢？喺四諦法門裏邊講述嘅。苦諦由集而生，
咁呢個叫做咩啊？世間嘅因果嘛。我哋之前亦都講好多啦，我哋到底生命我哋充滿着苦，遺憾嘅事好多，但呢啲所謂嘅苦喺邊度嚟㗎？因為習而嚟啊！呢個所謂煩惱啊、造業啊等等，呢個屬於咩呢？世間流轉嘅因果，呢個屬於流轉門。好啦，我哋又要知道，除咗知道苦諦之外，我哋又要知道滅諦喎。滅諦係乜嘢啊？滅諦喺邊度嚟啊？由道修道而證得嘅，由修道而證得。呢個呢，同頭先我哋講由苦由習而生呢個所謂嘅世間因果，去到從滅諦由道而證呢，呢個就係屬於出世間嘅因果。咁呢個呢，呢個以兩重嘅因果呢，都係講緊乜嘢呢？都係講緊佛法裏邊主要嘅一個佛法嘅綱要。我哋可以透過呢兩重嘅因果，首先我哋要見到嘅係乜嘢呢？就係見到我哋現實嘅到底係咩回事。從入手處裏邊嚟講呢，如果我哋正式嘅修行啊，從入手處裏邊嚟講，第一我哋要見到乜嘢呢？現實苦逼嘅人生，呢個係我哋最親切嘅。你睇唔到咩嘢咩空寂性啊，咩如何啊，睇唔到唔緊要，你睇到你夠苦咁就得啦。人生嘅苦逼呢個你作為你首要嘅觀察對象啊，咁呢個呢，我哋先至有辦法乜嘢啊？有辦法呢去得到呢個解脫。頭先我哋都講啦，所以我哋要知道乜嘢啊？我哋要知道正見緣起。如果從十二因緣或者四聖諦裏邊嚟講呢，十二因緣，大家有冇見到嗰個圈圈喺度流，一路轉一路轉一路轉啊？呢個呢叫做直嘅啊，我哋叫做旋直嘅。點解呢？十二因緣無明行識名色六入觸受愛取有生老死啊嘛，直嘅。但係如果從四諦裏邊嚟講，屬於橫嘅，世間嘅苦因苦果，出世間嘅苦因苦果。呢個呢就係乜嘢？呢個呢就係都係緣起嘅法則。所以一個係從直去講，一個從橫去講，但係講來講去都係講乜嘢啊？都係講緣起，冇離開所謂嘅緣起嚇。咁所以呢，我哋現在呢要講呢個所謂嘅四諦位上面呢，其實呢都係緣起法門裏邊嘅一個橫嘅一個説明嚟嘅。好，咁我哋先講下呢個所謂嘅四聖諦裏邊一開始嚇，我哋要知道嚇，佛陀初轉法輪嘅時候。我哋先講喺世間喺歷史上邊嘅嚇，我哋千祈唔好講話先講話好似《花嚴經》咁啊，佛陀嚟呢個世界先講《花嚴經》啊，聽唔懂，跟住就開始要講阿含啦。我哋先唔好理呢樣嘢先嚇，呢個係喺經典裏邊所述説俾我哋聽嘅。從世間裏邊所講嘅，歷史上邊嘅有記載嘅佛一開始喺菩提樹下能夠見到嘅。之後佢馬上第一件事要做啲乜嘢就要去鹿野苑揾翻嗰位揾翻五比丘，然之後點樣啊？開始要轉法輪第一次轉法輪嘅呢，我哋講緊轉法輪呢，就係轉嘅乜嘢呢？就係所謂嘅四諦法門啦。呢個四諦法門呢，我哋咧喺經典裏邊咧叫做咩嘢？歸納為三轉十二行相嘅法輪咁表示係乜嘢？對四諦嘅次第深入。好啦，我哋而家先講我哋講三轉啊嘛。好，而家先講第一轉。第一轉係咩呢？就係我哋當時佛呢，首先第一樣嘢就要指示出乜嘢呢？乜嘢係苦？咩係集？咩係滅？咩係道？咩意思呢？就係話俾弟子聽，佛所覺悟、所證悟嘅苦集滅道，佢要話俾弟子聽，確信乜嘢啊？第一樣嘢頭先我講話，要從世間嘅苦逼去觀察。世間嘅苦逼就係乜嘢啊？此是苦，真實是苦。大家聽得明嘛？所以第一樣嘢我要介紹俾你聽啊，要令到乜嘢啊？你哋知道真係苦啊！唔係有啲人佢仲未知，佢仲有好多我哋講嘅印度仲有好多嗰啲叫做欲樂嘅外道啊嘛，係咪？呢個世界好快樂嘅，如何？有啲人修到亂晒龍嘅，就修邪知邪見啊，修嗰啲所謂邪戒啊、戒禁取啊等等。而家先講俾你聽，世間嘅現實係乜嘢？好啦，除咗苦之外，此是苦，此是集。此是集係乜嘢啊？講緊煩惱、造業、生死流轉。跟住有乜嘢啊？除咗講
世間嘅因果之外，仲要講出世間嘅因果。出世間係乜嘢啊？此是滅，即係我哋見到緣起法則裏邊係咩嚟㗎？所以緣起嘅本質係啲乜嘢嚟㗎？乃至到點樣啊？你如何可以達到呢一個嘅道理？叫做咩嘢？此是道。一開始佛陀要第一轉咧，叫做乜嘢咧？去介紹俾你聽咩叫做苦，咩叫做集，咩叫做滅，咩叫道，咁就叫做乜嘢咧？示轉。佛陀嘅第一轉叫示轉，咁我要介紹俾你聽啦，唔係話俾你聽你修八正道啦，咩事修八正道，咩叫八正道啊？係咪啊？我俾你聽，涅槃就得㗎啦，涅槃解脫唔得，佢要話翻俾你聽，乜嘢係苦，乜嘢造成苦嘅因係集，乜嘢係涅槃，乜嘢係修行嘅方法，呢個叫做此是苦，此是集，此是滅，此是道。呢度四行咧叫做咩啊？示轉，第一轉，要作用係乜嘢？令到所有嘅弟子，即係我哋講緊五比丘啦，一開始初轉法輪嘅時候，去確信啊佛陀所講嘅四聖諦就係咁樣嘅啊。咁即係透過乜嘢咧？透過先開始，佛陀開始俾弟子聽，令到弟子知道啦，然之後產生信心啊！呢個叫做第一轉法輪啊。好啦，第二轉法輪啊，接着跟住講啦。佛咧跟住就講叫做進一步嘅開始。佢話乜嘢咧？苦你應該要知道，集你應該要去斷，滅你應該要去證，道咧你應該要點樣啊？係啦，咁呢個叫做乜嘢啊？呢個叫做第二轉，又叫做勸轉。咩意思呢？佛陀進一步開始話俾你聽，苦你應該要知啊。點解啊？你應該要深切地了知，就唔係話好似我講介紹俾你聽喎。你應該要去知道佢，你應該要去了解佢，乃至到你要如實感受呢個所謂嘅苦係真實嘅，乃至到你集你應該要明白，你必須要斷除煩惱業因，咁所以叫話咩啊？集是應斷嘅意思就係話，集係煩惱啊嘛，煩惱造業，所以叫集氣啊嘛，係咪？煩惱造業，所以我哋應該點樣啊？集我哋應該要點樣啊？應斷啊！咁即係話俾你，唔係話俾你知就得咯噃，你要做嘢嘅噃，深切地知道苦，乃至到點啊？煩惱業因你應該要斷。好啦，跟住係滅，滅你應該要點樣啊？冇錯啊！你要同我一樣啊！你要去覺悟啊！你要證悟所謂以涅槃解脫為終極嘅目標。第四個好啦，唔係淨係講滅啊嘛，呢個只係果嚟嘅，滅要一個因啊，係咪？呢個叫做咩啊？道應該要點樣啊？又係要去修啊！咁所以實踐呢個所謂嘅道裏邊所講咧，其實我哋講講緊佛教講嘅八正道，以呢個所謂嘅正道為之究竟。所以第二轉咧，主要嘅目的就係話俾你聽，苦你應該要知，集你應該要斷，滅你應該要證，道你應該要修。咁係咪佛陀進一步嘅勸轉啊、勸示啊？即係叫做乜嘢？勸你好好去實行啦。第一個係介紹所以叫示啊嘛，開示俾你聽。第二個就係要勸啦，勸你要去做。咁啊強調乜嘢咧？你由知道之後，你點啊？從知跟住點樣啊？而行啦，從知而行先有用㗎，唔係淨係講理論啊。你應該要去做，應該要做啲乜嘢嚇？咁所以咧要將理論咧去轉為實踐。呢個叫做第二轉裏面嘅四行亦都叫做勸轉。大家呢個叫第二轉第三轉係點樣咧？第三轉就係佛以佢自身嘅經驗去話俾弟子聽。要講啲咩俾弟子聽？我證悟咗啦，我要講乜嘢啊？亦都係不離開苦集滅道第一苦咧，佛陀講嘅苦我已經知，因為點解啊？而家佛陀以自身嘅成就證悟咗，然後要話俾你聽將佢個經驗同你講。第一個講乜嘢啊？苦我已經知道啦，你哋知道未？唔敢答我咧，唔敢答我嚟係嘛？知嘅話，但係你仲咁開心嘅咁樣。OK 好似我哋講成日我哋講緊呢個三界火宅，你話呢個係火宅嚟㗎，呢個係火宅嚟嘅，點解你玩得咁開心嘅咧？咁樣知道未啊？佛你未知道，你知唔知道？唔係呢件事。而家佛陀話俾你聽，我唔知。呢個係佛陀自己所證悟、所感受到嘅
所以講個佛，我而家將我自己自身嘅經驗告訴你啊！苦呢樣嘢唔係我淨係話俾你聽，我已經正知啦。咁好啦，集呢啲所謂嘅煩惱造業，我已經點啊？我已斷啦，我已經根除晒所有嘅煩惱嘅根源。第三樣嘢叫做咩咧？滅我已淨。咩意思啊？佛陀已經得到解脫。我哋講滅就係講解脫啊嘛，講涅槃啊嘛。佛證咗未啊？不單啊，佢嘅佛已經係點啊？如來已經親證呢個所謂嘅涅槃寂靜。乃至到第四個點咧就係咩啊？道我已修。咁而且個修仲係咩嘢啊？已經係圓滿咁樣去修行聖道啦。所以咧，第三轉裏邊要講就係佛陀以自身成就為證啊，去話俾啲弟子聽。呢個階段裏邊嚟講咧，就係自身嘅經驗去證明四諦咧係點樣啊？可以證㗎，唔係淨係道理嚟㗎。佛陀已經親證啦，所以我話俾你，對我哋嚟講重唔重要啊？佛陀能夠證到啦，我哋能唔能夠證到啊？當然你唔可以話而家我仲喺度吃喝玩樂啊，我而家仲係好開心啊！咁而家我一定係證唔到啊！唔係，我哋要知道有冇人證到？有，佛陀，一切十方諸佛都已經證到，所以佢稱之為佛啊嘛，係咪？所以佛所證嘅係乜嘢？四聖諦，四聖諦嘅法門。佛以自身嘅經驗去證明，最後佢對弟子係乜嘢？對弟子嚟講就係加強弟子們嘅信解修行嘅決心。呢、這個叫做第三轉，叫做乜嘢咧？正轉。從思想上裏邊嚟講咧，我哋要去點樣？我哋要去努力地去確認呢個所謂苦集滅道嘅具體內容。從我哋修行裏邊嚟講，唔係話俾你聽，咦，其實你哋要知道，我聽埋咁多同我有咩關係咧？如果你唔係擺喺你自己能夠解脫離苦啊，當然啦，我哋學佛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哋苦啊嘛，我哋想離苦得樂啊嘛，我哋希望以後能夠斷除苦啊嘛，呢個係我哋修行嘅動機嚟嘅。但係點樣修啊？第一樣嘢，你一定要確認、知道、明白所謂苦集滅道嘅具體內容啊，呢個好重要。譬如講苦咁樣講啊，苦係乜嘢咧？生老病死就苦啦，你知唔知啊？你就知啦。貪嗔痴就係煩惱，就係叫集啦。我哋知唔知啊？我哋就要去明白個具體咯。所以點解文法咁重要咧？點解我要攞導師呢本書去講？因為佢講得太清楚啦。裏邊所講嘅道理就如實地咁平淡地去講咩？但係確實我哋應該要知嘅喎，唔係四聖諦嘅苦集滅道啊！苦集滅道咁又點啊？咁你要去反省嘅反思。苦佢真係苦喎，係嘛？生老病死係苦喎，乃至呢個所謂生老病死、冤親會愛、別離求不得，最大嘅原因係咩？因為有五蘊。呢個五蘊喺邊度嚟？因為我哋執着咯。咁點解我哋會執着？因為我哋有煩惱。咁呢個就係咩嘢？我哋要最具體地去理解苦到底係乜嘢。乃至我哋仲要理解乜嘢咧？呢啲所有見到嘅現象，佢嘅因果關聯性。第二，如果從理論開始，然之後我哋再點樣啊？去推演更加深層嘅觀察，唔係淨係知道道理喎。我都成日都睇啦。你哋要修行係點啊？你真係去擺個心裏邊去觀察萬事萬物到底係咩？你話啊，我邊度觀察啊？揾乜嘢去觀察啊？你自己個人就係一種觀察。你身邊嘅嘢就係觀察，我哋自己嘅心念啦，我哋自己嘅身體啦，一路都喺度變化剎那無常嘅。乃至你唔好話淨係睇到自己，你去睇下人哋一樣啊！人哋嘅心念啊，今日對你好好，聽日又點樣啊？聽日又變咗樣喎！呢啲都係乜嘢？呢啲都係無常啊！嚇，乃至到我哋個腦裏邊啊，個念頭飛快地好多唔同嘅念頭，呢啲咪又係無常咯？我哋要去睇。將個道理配合咗我哋現象所見啊，因為現象我哋見到噶嘛，所以我哋不斷地點樣啊？去從理論，然之後去更加深層地去推究觀察，或者從四聖諦裏邊嘅因果裏邊咧，去觀察裏邊所謂嘅無常，所謂嘅無我，最後達到呢個所謂究極證入真實。究極證入真實就係見到緣起法嘅本質。緣起法嘅本質就係乜嘢？法性空寂。法性嘅空寂，因為你見到一切世間點樣嚟嘅，你又知道一切世間所以咁樣嚟，佢本身係啲乜嘢嘅，咁你就能夠點樣啊？你就能夠有機會有一日透過咁樣嘅方法，
能夠去解脫。所以我哋講翻啦，頭先我哋講緊呢個所謂嘅三轉十二行相咧，總結嚟講咧，呢個三轉本身係有次第嘅，由理有開始，佛陀證悟，然後去鹿野苑揾五比丘去講。第一樣嘢示轉就係要你哋去認知，第二個勸轉就係要你哋去實踐，再嚟正知就係乜嘢？要你哋做咩啊？佛陀已經正知，對佢嚟講唔關事，對你哋嚟講關事。希望你哋點樣啊？希望你哋有所成就。所以你講三個轉對我哋嚟講，其實有個次第性喺度嘅。第一樣嘢你要認知嘛，你要知道嘛；第二樣嘢你要實踐嘛，實踐之後你先至能夠成就嘛。所以呢個係層層遞進，一路有階段不斷地遞進嘅。所以呢，我哋要開始嘅時候呢，我哋應該要立足於係乜嘢？現實嘅苦逼開始入手啊！咁當然啦，呢個係三乘共法裏邊嘅入手處嚟嘅嚇，見到苦啊嘛嚇，咁你先至觀察所謂嘅無常啊嘛。見到無常啊，見到苦咁即係無我啦，無我咁即係無我所啦。因為我哋講可以自主，可以主宰係嘛，可以控制，但係冇啊嘛，咁你就見唔到。慢慢一路去觀察，透過知苦，透過斷集，透過修道，透過正滅，然後咧成就解脫啊！咁所以你話有冇譜㗎修行？有冇譜啊？修行有譜㗎，唔係講咪唔係啊！細個讀佛教學校我都讀過啦，苦集滅道嘅，而家咪又係咁樣。而家真係苦過弟弟啦咁樣，你真係知道咁啊，冇用㗎，冇用嘅。你必須要點樣啊？你必須要觀察。當然啦，知道要唔要？要。頭先我哋都講第一樣，佛陀就係介紹俾我哋聽嘛。但係如果總説裏邊嚟講咧，能夠透過四聖諦成就嘅話，必須要點啊？正信，正能夠證悟四聖諦，信因為透過證悟能夠確信四聖諦，我哋而家未做到㗎。如果你正信咗四聖諦咧，我哋就係聖人嚟㗎啦啊！咁喺呢度咧，呢一個段落咧就係導師咧就講翻話有冇喺實修裏邊證悟四聖諦咧都有兩派嘅講法啊！因為我哋知道啊佛陀入滅咗之後，跟住就開始到部派時期啊嘛。部派分裂咧其實咧都有唔同嘅。都係同樣對於四聖諦裏邊有所睇見、有所了解嚇，因為我哋要依四聖諦睇見到之後，我哋先至能夠了生死啊嘛。但係咧喺四聖諦裏邊咧有兩派學説啊，我哋先講下呢兩派學説係啲咩內容先。咁樣著關話同我哋有咩關係咧？咁樣第一有一個學派叫做咩嘢咧？叫做漸見派，有一個學派咧叫做頓見派。咁呢個所謂漸見同埋頓見咧？啊！佢就觀嘅乜嘢咧，都係四聖諦啊！咁因為我哋講觀四聖諦而解脫啊嘛。但係我哋講緊一個叫漸見派，一個叫頓見派啊。漸見派係咩意思咧？頭先我哋所講，將四聖諦裏邊嘅內容、裏邊嘅事相啊，譬如我哋所講苦諦咁樣啦啊！你而家睇唔睇到呢個表啊？苦諦裏邊講有四個項目嘅喎嚇。呢四個項目係乜嘢啊？苦諦裏邊下邊有四個項目係乜嘢？苦、空、無常、無我嚇。我哋就講呢個苦諦啦嚇。咁佢就會見到乜嘢啊？苦裏邊嘅呢四個內容，呢個就係苦諦裏邊實質我哋應該要見到嘅，實質要見到嘅。咁呢個所謂漸見派咧，佢要點樣咧？佢要透過喺呢個所謂四諦裏邊種種唔同嘅內容。嗱，如果我哋數下啦，苦有四個，集諦有四個，滅諦有四個，道諦有四個。諦四個諦，跟住又如果講緊相狀裏邊嚟講，即係話苦嘅相貌、集嘅相貌、滅嘅相貌、道嘅相貌，每個諦裏邊有四個相貌，加埋四就等於乜嘢啊？16啦。咁即係話四諦裏邊有16個特徵，你可以透過呢16個特徵去知道分類或者切見呢個所謂嘅四聖諦嘅內容。咁如果係修漸見派，佢修對於四聖諦能夠得到解脫，因為我哋話觀察證唔到四聖諦能夠得到解脫嘛。漸見派嘅佢會點樣咧？佢會逐個次第觀苦諦、苦空無常無我，觀集諦集因生緣，再觀滅諦滅證妙離，再觀道諦道如行出。咁呢個係點樣咧？由分析四諦嘅種種嘅事相，然之後咧逐步去悟入空性。呢個叫做漸見派啊！喺印度當時有嘅。另外一種咧叫做乜嘢咧？頓見派，當下睇到認證係乜嘢？佢唔使睇苦諦。又唔使睇集諦，又唔使睇道諦，當下體認嘅係乜嘢咧？就係滅諦嘅寂滅。頭先我哋咪講嘅，我哋咪講過有流轉門同埋有呢個所謂嘅幻滅門啊嘛。
樓主們就見到哦，無明緣行行緣識，我哋咪一個一個咁樣去睇啊。哦，因為此有，跟住就故彼有。但係呢個屬於漸見派，佢慢慢去一步一個遞一個遞咁樣去觀察嘅，佢有個次第性，但係最後都係點樣啊？悟入空性，都係見到緣起嘅本質。你解決一定係要見到諸法實相，呢個就係緣起嘅本質嘛，呢個就係緣起空直性。頓派咧，佢唔係咁樣逐個逐個去觀嘅，直接去觀察當下嘅體型就係咩啊？滅諦本身嘅直滅相，呢個叫做頓悟派。佢唔需要再假任何嘅次第，佢直觀緣起本身佢嘅直滅相，呢個叫做咩？呢個就係滅諦。滅諦嘅內容有乜嘢啊？滅靜妙離四個相貌啊！滅靜妙離四個相貌啊！咁當然啦，呢個係從佢哋道理上面嚟講，兩派所觀察四聖諦所修嘅內容有方法上面，或者我哋講入手處唔同。咁你如果俾你修，你中意入次第性啊，定係中意入呢個所謂一步頓悟觀滅諦，見到嘅直滅性咧？冇錯啦，道理話係咪啊？道理話咁，所以點解你話最後點解咁多教理咧？就係乜嘢？以前佛法咧最早期嘅時候一味佛法嘅啫，佛法就係咁樣話俾你聽，哦，你修四聖諦。咁但係因為佛陀走咗啦嘛，咁佛陀因為佢有應機説法噶嘛，你係咩根基啊？譬如你要一步一步嚟嘅，咁我咪同你逐步講咯。啊唔係㗎，你本身個理根性一講滅諦，你就即刻已經了解啦。咁所以就分成咗點樣啊？分成咗唔同嘅學説。咁你如果佛陀仲在世嘅時候，咁佛陀就解釋嘅，因為佢嘅根性係咁，所以我就同佢講次第。因為佢嘅根性係咁，我就同佢講咩嘢？即刻一下就頓悟啦。但係佛陀入咗滅啦嘛，離開咗我哋呢個世間啊嘛，咁跟住就產生咗個咩問題啦？你聽嘅同佢聽唔同，跟住就會產生咗咩嘢啊？係啦，大家就你聽錯啦。咁你就話俾佢聽，唔係你聽錯，佛陀當時嗱，我好多人證明嘅喎，佛陀當時係咁講，呢個叫做部派分裂嘅情況。當然啦，部派分裂情況除咗都喺法義上邊，仲有喺生活行義上邊嘅有所見解有唔同。但係問題源自乜嘢咧？佛陀應機説法，講同呢個講同嗰個講有唔同。大家因為佛陀亦都入滅啦，都真係叫做口拗同鼻拗。咁好啦，到連喺法義上邊嘅討論，或者喺修正上邊都會產生咗呢個所謂漸見四諦或者頓見啊，呢個所謂嘅滅諦啊。咁但係咧，從道理上邊可以咁樣分別啊。但係如果從究竟裏邊嚟講咧，四諦緣起空性本來就唔相違㗎，因為大家都冇離開四聖諦啊嘛，冇離開呢個所謂嘅緣起法則啊嘛。如果我哋講話從漸見派裏邊嚟講咧，佢首先佢入手處觀察四聖諦嘅差別，然之後點樣啊？雖然佢見到每一樣嘢有唔同，但係佢最後導歸係乜嘢啊？都係要誤入呢個所謂無我空性。如果唔係，佢冇辦法解脫㗎，係咪？好啦，但係你頓悟派嘅咧，佢雖然係要直觀空性喎，但係其他嘅你亦都要點啊？其他嘅四諦位你都要知苦啊！如果你唔知苦，你淨係知道空咁，你唔知道苦係乜嘢，唔得㗎嘛，冇理由跳躍式㗎嘛，係咪？所以佢最後都要圓滿呢個所謂四聖諦嘅智慧。所以我哋就講啦。如果從呢個所謂生死現象，我哋叫做喺我哋佛教學術名裏邊叫世俗。如果係講緊緣起本質嘅，我哋叫做聖義。聖義係咩？離緣絕相啊嘛，離開相待，離開種種嘅假名，呢個叫絕代啊嘛。咁無論你係世俗諦又好，無論你係聖義諦又好，無論你係樓主門又好，無論你係還滅門都好，本身都係一體兩面，都係點樣啊？都係講緊緣起法則，大家聽唔聽得明啊？所以咧，無論咧點樣拗都好啦，或者邊個優勝啲啊，頓悟就叻啲啊，或者乜嘢啊？漸悟咧就老實啲，係一步一步行。呢啲咧好難去判別。但係佛法本源一味，都係冇離開四聖諦，緣起都冇離開四聖諦，你都係要透過修行悟入緣起空直性。呢個所謂叫做見滅。啊，或者我哋叫四聖諦，然後得到。所以咧，無論你係次第性嘅，無論你係頓悟性見滅得到嘅，唔好一定係矛盾，因為點解都冇離開緣起法則啊。所以我哋一路講其實咁多咧，一路都係要話俾我哋聽，
緣起嘅法則係好重要。四聖諦冇離開緣起，所以你哋要知道啊，唔係四聖諦就係呢個十二因緣係一個，兩個冇關係嘅，千祈唔好咁諗啊！如果唔係你就到時咧，你佛學係邊個講㗎？我有錄音㗎，我唔係㗎。OK， 好啦，咁所以咧再講下佢哋兩個修嘅實際嘅方法，好似漸修漸見嘅啊。咁我哋每個諦啊，佢用4種嘅觀智啊去觀察，譬如觀苦諦、觀無常、苦、空、無我啊，經過16心啊，跟住咧次第咁樣證入，最終咧能夠見到四諦得道，見到四諦得道，跟住會證咩果？證初果。所以你話四聖諦重唔重要啊？你話見初果，初果有冇咁巴閉啫？我而家我菩薩，我咪仲巴閉？你要記住呢樣嘢啊！你要記住一樣嘢啊！人哋見到已經分證咗呢個所謂緣起法裏邊嘅內容，即係我哋叫做證聖道。人哋已經買咗能夠解脫生死嘅入場票啦，即係話俾你聽，人哋係冇得輸嘅。你未見到，所以你嘅心量好大。你比起呢啲所謂嘅聲聞人裏邊嚟講咧，你多咗份大心，因為你發嘅志願好大，你要眾生無邊誓願度，煩惱無盡誓願斷，花無量誓願學，法度無上誓願成。你嘅心量好大，但你實質所有嘅行為咧，你就唔及得上一個已經見道嘅初果聖者。咁如果你要你要成就做到初果聖者，你必須要見四諦而得道。咁所以你聽四聖諦係咪好重要啊？你都要知㗎，係咪？如果你冇咗四聖諦，你咩嚟㗎咁樣？你就唔得㗎。咁但係呢一派裏邊嚟講咧，漸見派可以強調係咩啊？次第嘅修正，由淺入深啊，切見苦集滅道，四諦嘅因果關係咧，佢就能夠斷惑證真啊。咁呢個所以咧，呢個就屬於漸見派。頓見派直接觀滅諦，我哋講直接觀呢個所謂嘅緣起嘅寂滅性啊嘛，或者我哋叫涅槃嘅寂滅性。當下能夠體證呢個所謂嘅緣起空寂啊，見滅得道，咁呢個仲叫做咩啊？呢叫做頓見派。所以我哋見四聖諦16心裏邊咧，佢只能夠點啊？佢只要頓悟呢個所謂法性本空，佢就能夠契入無生嘅嚇。咁啊呢個咧四聖諦咧，我哋咁樣講，佢見到呢個所謂嘅苦，見到呢個所謂集滅道，雖然有不同嘅相貌，但係佢能夠切見呢個所謂滅諦嘅空性咧，佢就自然能夠因為見到滅諦嘅空性，其他嘅苦集滅道嘅本質，佢都能夠點樣啊？佢都能夠見到。所以喺《雅含經》裏邊講，佛講咩啊？見緣起即見法，見法即得見法。其實講緊乜嘢咧？見緣起見四諦啊！咁但係大家個入手處又唔同。見好似頓見派咁樣，佢見滅諦係空性嘅，見到所謂嘅苦集或者道諦，其實都係乜嘢啊？都係不可得啊，都係無常嘅啊！咁所以佢哋兩派咧，會有啲咁樣嘅分別嘅啊！咁如果對於我哋嚟講啊，我哋又唔係咩漸見派、頓見派，我哋都唔知自己係咩派，係嘛？總之我哋係集佛派啦咁樣。但係問題就係講緊，如果從我哋裏邊嚟講咧，所謂嘅漸見同埋呢個所謂嘅頓悟咧，對於我哋個人修學裏邊嚟講嚇，你對於漸次嘅理解咧就係、對於四聖諦嘅學習，我哋而家都學緊嘅啫。我哋一步步去理解咩叫苦，咩叫集，咩叫滅道。咁呢個咪叫漸次嘅理解咯。如果頓悟嘅，我哋咪知道一切緣起法無常無我，一切法本性空寂不可得。我哋要唔要明啊？我哋都要明埋去啊！呢個叫做理嘅頓悟啊。不過我哋叫做頓啫，未悟嘅。但係知唔知啊？知。咁啊，我哋點解我哋會知道話成日都話講無常無我啊？點解講一切法空？其實就係緣起嘅道理啫嘛。我哋而家聽到係咁樣嚇，咁當然啦，到再進一步啦，就好似我哋所講嗰啲所謂嘅漸見派或者頓見派，對於四諦嘅內容能夠點樣啊？親身咁樣去體證，親身咁樣去開悟理解嘅話咧，咁你就能夠確認呢個所謂四聖諦呢個嘅內容嘅價值啊！講緊價值唔係講緊錢啊，即係話你真係已經確認到四聖諦係咁樣啊！呢個啊對我哋嚟講咧係非常之重要。所以無論你係揀乜嘢漸定係悟都好啦，都係好重要。咁不過頭先導師就引咗兩個部派裏邊對於緣起法裏邊所修所見嘅有唔同啫嚇。因為咧而家9點1啦嚇，9點1個字啦，咁我哋留待下一堂再講，好唔好啊？好，咁我哋咧一齊咧就作個回向。願以此功德，普及於一切，我等與眾生，皆共成佛道。好，阿彌陀佛。